我哋係打橫後山啊，今次我哋去咗自駕遊去咗珠海啊， 5日4夜，上咗中山，第一日出發已經係下晝啦，所以嚟咗環宇城嗰度補給咗先，跟住就真係出發啦。仲剪咗個頭髮啊頭先。呢度就係今晚嘅重點啦，花果山，係花果山莊啊！哦，你睇呢一隻燒鵝幾吸引，仲好怕醜添啊！呢邊呢個電視老細就介紹緊自己個山莊啦。呢度咧佢係個廚房就有大玻璃咯，望落個感覺就乾淨啲，你望到佢可以喺度切啊、斬啊咁樣嗰啲咯。個燒爐就喺度燒緊嗰啲鴿啊、鵝啊咁樣嗰啲啊，應該都幾新鮮嘅。佢真係用炭火燒㗎，都幾香口嘅。個環境都幾好㗎，一家大細過嚟行下小橋流水咁樣，係唔知點解食鵝就要睇天鵝咯。真係唔知，話俾啲僆仔知啊！一陣間食佢隻左髀，但呢只係天鵝，都唔知，真係唔知。但係沿途都好多嗰啲一檔檔啊，一家大細啊咁樣一齊嚟嘅。我哋就坐前面呢個大廳啦。玻璃房入邊咯，但係就冇冷氣嘅。咁啊，嗰晚就27、8度啦，未開冷氣嘅。咁啊，夏天就自己睇住嚟。嗱，睇價錢啦，佢都唔係好貴㗎咋 ，OK 啦。 38蚊隻乳鴿啦。我哋本來咧就諗住嗌半隻鵝嘅，但係阿姐就話咧，我哋2個人食個例牌就好啦。啱啱好夠咯，如果唔係就太飽㗎啦。個鵝咧真係個皮係幾脆，仲真係有啲荔枝柴嗰啲香味。呢兜係桑葉，桑葉好食啊，桑葉。呢個係柚子皮炒飯，佢仲要係自己醃嘅啲柚子，醃鹹咗佢拎嚟炒。呢個就係今晚食飯個價錢啦。阿姐頭先叫我哋食青蛙，唔知係咪呢一隻啊？呢隻唔知係咪走失咗、逃脫咗、密室逃脫咗佢自己。食完飯就去酒店啦，我哋住阿朵。阿朵嘅 fans 啊，性價比都幾高啊！乾淨咯。間房就大約400蚊港幣啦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間房啦。開箱啦，房間開箱。我覺得都唔錯啦。可以啊，乾乾淨淨、企企理理咁咯。有晒沖涼液啊、沐浴洗頭水啊、護髮素啊咁樣嗰啲俾晒你。我好欣賞佢呢個台頭有無線充電板啊！但係咧呢度係個插頭位係冇香港插嘅。呢啲就基本嘢啦，送咗幾支茶俾你飲啦。咁啊，送嗰啲牙膏、牙刷啊、梳啊，
完間房就嗱嗱臨落去食宵夜啦。佢個宵夜就一般般啦，可以食下，可以咬下嘅。嗱，你唔好以為冇人喎，其實佢係踎低咗。嗱，見唔見到個頭？就喺度。阿叔啊，頭先講話一定要落嗰個頭先嗰個肉醬啊，咁但係落咗就真係好食啲嘅。夜晚佢仲有蒸點心啊咁樣嗰啲咯，唔知係咪晏晝蒸成嗰啲嚟嘅？有兩個粥咯。呢個皮蛋瘦肉粥 OK 嘅喎。可以啊，宵夜嚟㗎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識我哋嘅。係冇嘢嚟㗎，豐城雞。呢個雲吞仔係 OK 㗎，呢個。就係頭先嗰個肉醬啦，阿叔叫一定要落呢個肉醬。呢個雲吞仔 OK 啊，跟住就去咗補給啦。咁啊，中山最出名就1+1啦。酒店附近其實就係興中廣場，就而家大家睇到呢度啦。呢邊就孫文西街步行街。我哋落到嚟都10點嘞，啲鋪頭都仲開緊。有啲嘢睇下咯，咁但係好多都裝修緊啊，其實，咁啊睇下聽朝會唔會多啲鋪頭咧？夜景就可以睇下對面呢啲行人橋啊，咁樣嗰啲吹下風啊咁樣咯。跟住就返酒店做個簽，跟住最緊要就係洗埋個衫啦，一陣。洗完衫，我哋就返去搞膠豬啦。聽日嘅行程咧就更加豐富，記得睇我哋下一條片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有左侧2車道。